咁多位小朋友早晨啊！我係任老師，今日任老師帶咗個朋友仔過嚟同你哋一齊玩遊戲啊！你哋睇下，Hello，咁多位小朋友，我叫櫻桃小丸子，你哋可以叫我做小丸子。咦，小朋友你哋睇下，哇，小丸子個表情點解會咁嘅？我哋一齊問下小丸子咯，小丸子，點解你流晒鼻水嘅？小丸子話：哎呀，好凍啊！我要返屋企啊！哦，原來因為冬天嚟啦，實在太凍啦，所以小丸子流晒鼻水啊！咁不如我哋送小丸子一齊返屋企啦。哇，返到屋企，我覺得好暖啊！等我換衫先。但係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道咧？冬天嘅時候咧，我哋應該要着啲咩衫啊？點解嘅？哦，首先我哋冬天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戴帽，因為帽嘅作用就係可以保護我哋嘅頭啦，令到我哋個頭咧就會覺得好溫暖，而且帽可以擋風嘅喎。當你戴咗頂帽喺頭上面嘅時候，咁咧我哋就覺得冇咁凍噶啦。第二，我哋就會着外套，因為外套咧就可以令到我哋覺得好暖，而且就算好大風吹喺我哋身上面嘅時候，我哋都唔會覺得好凍噶。第三，頸巾。頸巾咧係用嚟保護我哋條頸嘅。當我哋好凍嘅時候，有條頸巾包住我哋條頸，我哋條頸就唔會覺得好凍噶啦，而且會覺得好溫暖。但係你哋睇下小丸子屋企個衣櫃有冇衫啊？冇衫喎，點算好咧？咦，你哋睇下，有冇小朋友見到扭蛋機啊？咁不如我哋指住佢啊！嘿。係喎，小丸子話咁多位小朋友，咦，前面有個衣服扭蛋機喎。如果你哋想玩嘅話咧，咁就不如同我哋一齊玩啦。嘿，咦，咁我哋伸隻手仔出嚟，見唔見到前面黃色嗰粒扭蛋掣啊？不如我哋篤一篤佢先。哇，唔知扭到啲咩衫咧？咦，咩嚟㗎？好啦，小朋友，考下你哋先，仲記唔記得咧？頭先咧，任老師講過，冬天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戴乜嘢喺頭上面啊？好，我哋數三，三聲就指住佢啦。三、二、一，嘿，咩嚟㗎？係喎，冬天嘅時候我哋會戴帽喎。好犀利啊，你哋！好，到下一條，我哋伸隻手仔指住個扭蛋個位置先。咦？好啦，小朋友考下你哋先。冬天嘅時候天氣好凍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應該要着外套啊，定係着短袖衫啊？哦，睇下先。好犀利啊！冇錯啦，我哋冬天嘅時候因為好凍啊，所以就要着好厚嘅外套，就會令到我哋個身體覺得好暖好暖。好，我哋再伸隻手一齊扭蛋先。好啦，考下你哋先。冬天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戴頸巾啦。係喎，我聽到好多小朋友都話要戴頸巾。好犀利啊！睇嚟你哋今日學識咗，我哋冬天嘅時候要戴帽啦，着外套啦，同埋要戴頸巾。咁不如我哋都幫小丸子戴帽、着外套同埋戴頸巾啦。咁我哋伸隻手仔，篤一篤頂帽先。篤，好，我哋伸隻手仔篤一篤外套先。篤，好，我哋伸隻手仔，篤一篤條頸巾先。篤。哇！小丸子話好多謝你哋啊，依家覺得好溫暖啊，希望下次可以同你哋玩更加多嘅小遊戲啦。咁我哋一齊拜拜小丸子先，拜拜小丸子，我哋下次再玩更多好好玩嘅小遊戲，拜拜。